係簡單嘅，有啲訊息咧想帶出嘅咁樣。咁啊，同埋咧仲有我哋要學識咧睇漫畫入邊有啲乜嘢具體嘅資訊 ，OK？ 呢啲資訊可以幫我哋咧判斷作者嘅觀點。係。唔好意思啊，俾人睇。有可能旁邊係冇漫畫嘅 ，OK？ 大家而家應該分好晒組啦，2、3個人一組。咁啊，然之後咧旁邊咧有幅漫畫嘅咁樣。好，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繼續講㗎啦。首先重溫一下我哋學過嘅嘢先。呢個人係邊個國家㗎？英國。英國代表英國嘅，你點知代表英國咧？係啊，國旗、米字旗係咪仲有？肥佬。係有高帽同埋肥佬係咪？肥佬呢個人有個名叫做約翰牛得唔得？記唔記得？英國人啊。好，跟住呢個代表咩國家？非洲。非洲。首先非洲兩個國家先。美國你知唔知美國？因為正經係啦，呢個係美國國家嘅象徵，叫咩英文？叫咩英文？個頭咩顏色啊？白頭鷹。係白色，所以係白頭鷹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擔住條美國嘅國旗，咁呢個人咧叫咩名？山姆大叔。山姆大叔戴住頂咩帽？高帽有啲咩喺上面？有啲星星啦。咁啊，呢個又係美國嘅象徵啊。呢隻係咩？日本都有。再睇清楚啲，再諗真啲。好大嘅喎，大隻嘅。俄羅斯係啦，因為俄羅斯嘅領土面積好大，大嘅黑號 ，OK， 記得我教你哋普京條嘅啫，黑號記得啊嘛，係咪啊 ？OK， 好呢個咧，先睇上面嗰幅漫畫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請大家一齊望一望下。嗱，睇漫畫咧有幾點一定要知道嘅，就係標題係乜啦、出版日期啦、出版社國籍啦、宣傳對象、地點、人物同啲人做啲乜嘢。咁啊呢個時候每一組除咗有一張 A3 size 嘅漫畫之外咧，仲應該每人有一張嘅工作紙嘅。咁啊係冇嗰張工作紙㗎。係少咗2張得，一張啫 ，OK， 好，唔該。每人係冇㗎，係啊，每人一張嘅，係啊，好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一齊睇我哋順序，大家由標題開始入手。好，首先我哋睇標題，標題第一集呢一句 ，Maybe only Ella。好啦，我一問英文最叻嘅思樂先。請問 Ella 係咩意思啊？係代表個人物定係個地方？人物對人。真係？嗱唔緊要，係個地方嚟嘅。我哋先睇，我哋估一估啊，好啦，你見到呢埲係咩嚟㗎？係埲牆嚟嘅。呢個係埲牆嘅咩地方啊？底下入口仔係個轉彎位啊 ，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呢個咧係解咩嘢咧？解個河嘅意思嘅，係咪解個河 ？OK， 即係啲後河個河，翻譯做中文咧就係也許只是河貓，但我的天啊 ，OK， 數量有太多點解？得唔得？好，依家請大家咧幫我寫翻低嗰個解釋上去。也許之前河貓，咩河貓咧？即係啲貓咧，係啦，佢喺後巷度出沒嘅貓，流浪貓咧，簡稱就係。好，河貓，大家寫好啦嗬。好，應該好快寫，你就寫2個字嘅啫，河貓2個字嘅啫。好，咁接落嚟咧。你見到我一口氣咧，我傾咗幾樣嘢嘅標題、出版日期、出版社國籍、宣傳對象、
次嚟㗎？1941年出版嘅，係咩國家嘅作者出版㗎？美國。俾邊啲人睇㗎？係俾美國國民睇嘅。好啦，呢啲資訊點解咁緊要咧？轉頭再開。OK， 我哋再睇落去先。好啦，呢個漫畫，好，剛才睇到一點，呢個英文字代表乜嘢話？呢個 int 代表咩地方啊？行得唔得？後行咁樣。Jap 咧 JAP 係代表咩國家？日本全名係乜嘢啊？Japan。咁點解淨係有3個英文字叫 Jap 咧？係簡稱，冇錯啦，簡稱。咁咧原來咧係中文嘅語境嚟講咧，其實佢係有啲貶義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大家有冇聽過啲對日本人嗰啲貶義嘅稱呼啊？例如即係以前啊打緊仗嘅時候，嗰啲日本人做咩啊？蘿蔔頭啊，日本鬼子啊，小日本啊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啊類似啲咁樣嘅意思嘅。好，咁啊所以咧呢度係貶義啊，代指 Japanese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就幫我寫低啲嘢啦，係啦。小日本行啊叫做。得唔得？呢個地方叫小日本行。小日本行。咁小日本行嘅邊度咧？啱啱我哋講呢隻戴住帽嘅呢隻雀仔，佢企喺邊度啊？佢企喺條行嘅咩位置啊？中間。即係中間喺度㗎喎。佢喺條行嘅咩位置？佢喺條行嘅咩位置啊？最尾轉角。最點樣形容呢個位咧？聽到啦。好啦，轉角位。轉角位同埋轉角處，好啦。我哋寫得佢啦。小日本行嘅轉角處寫嘅啦，家俊。家俊寫嘢，真係轉角處啊。係啦，我哋寫嘅大家轉角處加翻3秒，唔好再搞呢啲啦。OK， 轉角處寫埋，轉角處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搞掂咗呢個轉角處呢度啦 ，OK。好，再睇落去啊，嗰個人口度 ，OK， 我哋而家去到人口度。好啦，請問你見到邊2種嘅人喺度咧？嘅人物嘅角色喺度咧？公雞。嗱，首先第一呢隻嘢帶住啲乜嘢？帶住刀帽上面有啲咩喺上面？有啲咩圖案？星。咁所以咧，佢同埋有好似一粒鬚咁樣嘅嘢係咪？有啲似啱啱俾你睇嘅嗰個乜乜大叔啊？山姆大叔係咪啊？咁但係佢隻雀仔嚟㗎，佢唔係一個大叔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俾個名佢啦，叫山姆大叔鳥。山姆大叔鳥。好啦，咁同埋右手邊咧咩嚟嘅？似唔似小夫？有冇睇過啦？英雄啊？似唔似小夫嗰隻嘢 ？OK， 即係個鼻尖個嘴尖嘅，然之後就眨眼咁樣咧，係咪好似啊？咁但係呢隻係咩動物嚟㗎？貓。係貓嚟嘅。你點知係貓咧？邊度睇到你？因為佢説明話係 cat 啊，但係上面個標題寫住 cat 係咪？寫住學貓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寫低佢啦。人物咧同你諗講啦，山姆大叔鳥同埋日本嘅學貓。好啦，咁你寫好嘅話咧，咁你幫助觀察一樣嘢，佢哋嘅外面即動作啊，分別做緊咩咧？我哋睇下隻雀先，睇下隻山姆大叔鳥先。好，大家幫一齊望一望你哋 A3 size 嗰個漫畫，隻山姆大叔鳥佢做緊啲乜嘢？捉住隻貓。捉住嗰隻貓。OK， 左手拎住乜嘢？棍。拎住個棍啦，拎住武器啦，係咪？制服咗一隻貓，係咪啊？咁咧，但係咧，你見到佢表情係點樣㗎？驚嚇。佢表情係點樣啊？驚慌嘅。點解驚慌啊？因為你見到佢匿咗喺邊度啊？匿咗喺轉角位嗰度。點解要匿咧？太多人。佢係埋伏人嗰個定係俾人埋伏嗰個？埋伏人。真係。俾
真係，你睇下上面呢隻嘢，係邊個偷襲邊個？朱子林係貓偷襲雀仔定係雀仔偷襲貓？貓乜嘢？哪個偷襲哪個？小貓偷襲鳥，對唔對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再睇，我哋嗰個動作模型點樣寫咧？應該好，首先山姆大叔你會攞住啲咩話？攞住武器啦，係咪？佢孭咗一隻河馬，個動作孭咗一隻河馬，捉住啦，或者係制服咗佢啦。咁即係反映咧，佢有冇還擊嘅能力？有冇還擊嘅能力？佢揸住武器嘅喎，捉咗隻貓有嘅係咪？但係咧，佢仍然感到好驚嚇、好驚慌同埋好驚、好恐怖嘅咁樣。咁我哋寫低佢啦，拎住武器啦，制服咗隻河貓啦，有反擊能力，但係咧因為河貓數量太多啦，所以感到神經擘大咗對眼。好寫嘢，好寫嘢。好，幾多條嚟啊？5、4。未得啊。3。我哋唔會有快寫晒咯。係個激字咧比較多筆畫，大家小心啲。好，咁睇完山姆大叔鳥啦，之後咧我哋睇翻我隻小高即係隻河貓 ，OK？ 咁咧河貓有咩特徵啊？好多。有咩特徵？對眼啲㗎。你點樣形容佢對眼啊？點樣形容對眼啊？張家呢啲叫咩眼啊？張家眼。唔係咁呢啲形容先。好搞啊！啲唔係咁樣嘅喎。好搞啊！即係點咧？即係我可以做個動作啦，有啲種族歧視啦。就係一對眼，個眼神點樣形容佢？好搞啊！係你嗰一條線嘅啫，點樣形容啊？呢個叫眨眼啦，眨眼。咁咧同埋咧個笑容點樣啊？猙獰不懷好意嘅係咪？係啦，不懷好意嘅嗰啲叫咧嘴笑咁樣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支咩旗喺度啊？日本旗嗰個名嘅叫做旭日旗，呢支旗咧係日本軍隊嘅軍旗嚟嘅 ，OK。好啦，然之後同埋你見到呢隻貓咧上邊啊？呢隻貓上邊啊？左上嗰隻貓偷襲，係左上嗰隻貓上邊啊？左呢隻貓上做咩嘢？偷屎死。咩話？偷襲乜嘢啊？山姆大叔鳥咁樣嗰隻雀仔嚟嘅貓嚟㗎啦 ，OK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可以一齊寫一寫啦。首先眨眼，我哋寫嘢，大家寫嘢，專心啲寫嘢，快寫嘢，快啲寫嘢。眨眼，咁咧就唔好用咪咪眼啊，唔好用咪咪眼。咪咪眼咧係口語嚟嘅，係啦，亦都唔係太正確啊。眨眼，小眼睛都得，係咪有啲似嗰啲刻板印象？即係外國人咧對亞洲人嗰啲刻板印象，就係嗰啲亞洲人咧都係對眼好細啦，然之後咧佢留啲鬚咁樣。當時咧美國人咧對日本人咧都係咁嘅印象嚟嘅。咁所以你可以話咧，確實有啲種族歧視嘅成分喺入邊。個雜字咧要小心啊！上面一個龍字，下面咧係一個衣服嘅衣，雜嘅雜。好，呢度處理好啦，係。好，咁我繼續落去啦嚇。好，咁我哋結合咧一啲資訊，你知道嘅日期啦。亦都知道咧日本河貓，亦都知道呢隻貓咧想做乜嘢咧？佢想做偷襲。好啦，反映咗邊一件歷史事件咧？
反映咗邊一條？如果你睇翻書嘅，我聽到啲散嗰啲同學即刻做3個字出嚟啦。OK， 如果你有睇書嘅話咧，1941年係啦，同嗰個出版日期咧差唔多嘅時候，發生咗一個事件，就係日本點啊偷襲珍珠港。OK， 日本偷襲珍珠港。咁所以咧，綜合呢個資訊，你要寫出日本偷襲珍珠港。好，第一個問題先，阿子喬，請問咧呢幅漫畫出版日期同呢個偷襲珍珠港事件隔咗幾多日？隔咗幾多日？你話隔咗3日，冇錯啦。即係偷襲咗珍珠港3日之後咧，個漫畫家咧就出版咗呢幅漫畫，所以你見到咧都好緊貼住呢個時事嘅。好，偷襲珍珠港啊！好，咁啊，繼續落去啊。咁啊，但係我哋想知道咧，就係個作者咧想講啲乜嘢咧 ？OK， 首先你見到隻貓咧，又樣衰啦，又不懷好意啦，係咪？佢覺得日本，你點樣形容日本呢個行為？呢個偷襲嘅行為係點樣？係正義，正人君子做嘅行為啊，定係卑鄙小人做嘅行為啊？卑鄙小人做嘅行為嚟㗎，係咪？光唔光彩啊？光彩？唔光彩，係咪正義嘅行為嚟㗎？唔係 ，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寫得佢啦。咁啊，作者嘅感覺啊，佢覺得咧，呢個偷襲嘅行為係卑鄙嘅，卑鄙嘅。咁同埋咧，美國咧亦都應該輕敵，點解咧？因為數量的好多。寫好寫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好快脆咧，咁啊，我哋已經係分析咗成幅漫畫咧想講嘅內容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咁啊，我用 AI 係啦，生成咗另一幅漫畫。你而家見到呢幅漫畫咧係版本 A， 咁咧下邊嗰幅你 A3 size 嗰幅漫畫咧，下邊嗰幅咧就係 B 版本嘅。咁我而家想請你咧花1分鐘時間對比一下咧兩個版本有啲咩分別？呢個係版本該，版本該。邊個俾？OK， 留意一下啲新用語。龜龜。我有啲同學識笑啦，就係一問你啦。阿子雷問你一個問題。呢個漫畫 A 同漫畫 B 最大嘅唔同係邊個？將啲乜嘢變成乜嘢？將貓變咗噴水，唔係嗰個唔係水嚟嘅，嗰個係跳軌跡啊！唔係水嚟㗎，係嗰個因為 AI 咧佢改得唔好啊，你可以忽略咗佢。有同學問咧，呢條嘢係咪水？就唔係嚟嘅，只不過咧都嚟你。AI 收圖咧收得唔好，係啊，冇電咗佢冇咗嘢坐翻埋位。係貓變咗。最大分別就係貓變咗人，係。好啦，個問題嚟啦，點解要將敵人嘅形象畫做貓而唔係人咧？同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呢個問題。同大家討論一下，點解當初作者唔直接畫做人而要畫做貓咧？為乜咧？因為方便。因為咧，俾細路睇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？畫成貓點樣有利啲小朋友明白？呢個係個好嘅講法嚟嘅。你講啦，我寫低你個波先。啱啱家傑咧就話咧，畫做貓咧就
佢知道貓。明白，因為可能咧小朋友對敵人嘅概念咧係啦，係冇呢個敵人嘅概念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貓呢樣嘢咧，佢哋係日常生活見過㗎嘛，係小朋友會見過貓，但未必會見到有小人嘅鬼子嘅，係咪啊？咁所以為咗方便佢哋理解咧，咁啊要用貓呢個形象咧去做比喻啦，得唔得？俾人圍攻咁樣，俾人偷襲嘅感覺，非常之好啊！仲有冇原因咧？要話做貓而唔話做人啊？可能咧唔係好諗到，係啦，唔緊要，我哋一齊睇落去咧，你有明解㗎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比較一下。首先咧，呢個時候大家就揸起支筆咧，填一填後面嗰版嗰個表格。OK， 後面嗰一版嗰個表格，左手邊 A 咧，啲貓嗰啲特徵嘅就係、你見到係鬆散㗎啦，係啦，冇陣型嘅，係啦，冇嗰啲排兵布陣型，寫嘢。咁啊，同埋咧烏合之眾，得唔得？即係咩叫烏合之眾咧？就係、你將啲貓咧逐隻睇咧，其實每一隻貓佢得唔得人驚咧？一隻貓得唔得人驚咧？其實唔得人驚喎，反而啲可愛啲，係咪啊？好多貓，一堆貓就驚啦。OK， 咁所以就話佢係烏合之眾。雖然佢係大閒人，但係咧唔使特別重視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 B 個圖咧又點樣對比咧？首先第一，你見到啲士兵咧，佢點樣㗎？俾人感覺係嚴肅嘅，仲有咧整齊。你點樣見到整齊？一排啦，仲有咧啲腳嘅部分一致啊，一致嘅都係右腳行先咁樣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就寫埋落去啦。步伐一致啦，表情嚴肅啦，訓練有素啦，寫嘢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大家花啲時間咧睇一睇你嗰張中文字咧，第二題哪個版本更符合真實嘅情況？嗰度咧有啲文字好短嘅啫，得嗰3行字。咁你幫我咧睇一睇，幫我睇一睇，讀一讀我嘅資料。我見大家都寫好啦，我哋讀得。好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資料啊嚇。但係我條問題咧問多一次 ，A 同埋 B， 即係你幅漫畫上面嗰幅定下面嗰幅，邊一幅咧更符合真實嘅情況？嗱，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咧？你見到紅色嘅範圍咧，就係、是、當時候日本喺2戰中擴張咗之後嘅嗰個領土嘅範圍嘅邊界，得唔得？綠色嘅部分咧就係未佔領嘅地方，紅色嘅部分咧就係佔領咗嘅地方。咁啊，當時候咧日本咧憑住經驗豐富嘅陸軍啦，裝備精良嘅海軍，短半年入邊咧控制咗咁多嘅領土。好啦，如果要你用漫畫 A 同埋 B， 你覺得邊幅漫畫更加反映到呢個事實？唔係啊嘛，嗰個例如你覺得邊幅啊？B 即係我用 AI 修改咗個幅，點解你覺得 B 係會更加符合咧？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軍人嚴肅啲，仲有咧？點解貓唔係好啱？因為貓睇落去更加弱，冇錯啦。貓睇落去更加弱，但係現實中嘅日軍弱唔弱？唔弱啊，識到明白啦，唔弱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話啲敵人做貓嘅話咧，有機會令佢點啊？低估咗佢哋嘅實力，係咪啊？佢哋冇我哋諗咗咁弱嘅。咁於是乎咧 ，A
exactly 咧就係、例如啱啱講啦，日軍唔係烏合之眾咁簡單，係強大嘅軍隊。OK， 好寫嘢啦，各位寫嘢啦。如果咧我哋要針對佢強大呢一個特徵嘅話咧，咁顯然 B 嗰幅漫畫係咪更加貼切咧 ？OK， 當我寫嘢寫嘢。睇個咩版本啊 ？B 版本 boy。好，呢度我同大家都寫好啦。咁寫好嘅話咧，係再落去啊。嗱，我哋剛才咧就同大家講咗 boy 嗰幅咧係我自己畫嘅啫，我自己揾 AI 畫，唔係我畫啊，揾 AI 畫。但係咧 A 嗰幅咧係真實歷史上存在嘅，當時作者咧就畫 A 嗰幅嘅。咁你會問一個問題，既然 B 嗰幅貼切啲，係咪真實啲？咁點解唔用 B 嗰幅而要堅持畫做貓咧？個原因係啦，其實我哋好早期學過。我想問咧，政治漫畫係咪攞嚟反映現實嘅？係。係咪用嚟反映100%嘅事實嘅？係。唔係嘅，會有啲誇張咗嘅情況。有啲乜嘢途徑我哋可以知道事實啊？如果唔係漫畫嘅話，講下先啲新聞。如果我哋要知道準確嘅資訊，咁我睇新聞啦，係咪？使我睇漫畫咩？咁漫畫就唔係攞嚟解釋事實嘅，攞嚟做乜嘢咧？煽動啲乜嘢？攞嚟煽動啲乜嘢？煽動群眾嘅乜嘢嘅情緒？哇！真係犀利，煽動情緒，真係有得上啊！煽動情緒，得唔得？引導人哋嘅思想同行為。咁個問題係啦，如果咧我用 boy 嗰幅漫畫，sorry， 係啦啱啊，用 boy 嗰幅真實啲嘅漫畫，咁啲人會點樣看待日本咧？佢哋會更加驚啦，定係冇咁驚？會更加驚，會更加驚。係咪？因為咧，你 boy 嗰幅漫畫畫到佢哋咧紀律好嚴明，步伐一致係咪啊？哇！你知咁專業嘅軍隊、咁強大嘅軍隊，佢射自己喎，係咪會驚啊？得唔得？呢啲叫咩？有句説話叫長他人之咩啊？長他人之啊唔識啊，大鑊啦！係要識啊呢啲言語啊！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乜嘢啊？各位同學，我要識啊！滅自己乜嘢啊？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。威風，終於係好啦，幾驚人哋知啦。邊個大？我邊個大？我哋常識嚟講要知啊呢度啦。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威風啊嘛，係啊。咁所以作為美國人，我哋梗要踩低敵人㗎啦，係咪？最好就令到佢睇落去點啊？弱啲，咁自己冇咁驚啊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唔好做乜嘢咧，唔好將佢做當係人體，當係咩係咧？當包，當係啲牲畜 ，OK， 當啲牲畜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再講落去啊。同學仔，有冇殺過人啊？有啊。冇人殺過人喺度。有冇殺過生命？有。例如咧？咩螞蟻、曱甴係咪啊？有埋殺過老鼠添啊？有啊。真係犀利。係揾咩殺老鼠㗎？嗰啲用刀啊，掃把。即係佢係攤佢。老師。大家都有殺小動物啦嘅經歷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可能係唔小心，可能係特登嘅咁樣，因為害蟲啊嘛。好啦，如果我俾把刀你去殺人，你敢唔敢？點解唔敢咧？最有感好大。點解你夠膽殺人，但係唔夠？雖然夠膽。點解你夠膽殺螞蟻，但唔夠膽殺人咧？
有冇啊？參加嗰啲動物老鼠有嗰啲呢個會議，因為老鼠對人係危害嚟嘅，但係一個活生生嘅人，佢係有血有肉有感情有朋友有家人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咁樣諗法之後咧，你諗下，如果你當敵人係人咁睇嘅話，你夠唔夠膽？你係軍人，你夠唔夠膽開槍？夠膽。你可能當下夠膽，但係你殺完人之後，你會點啊？好內疚，你喊啦，好內疚啦，殺咗人啊，滿手鮮血咁樣，係咪啊？但係如果你當佢係唔係誒，雖然你當佢係貓，當佢係害蟲，都唔係咁樣睇，係咪似乎個心理嘅負擔就會少一啲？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個政治漫畫，呢個漫畫家咧話敵人做貓嘅一個描述啦，咁樣咯。好，咁啊，最後啦，我哋重溫一下咧，睇下大家咧做唔做呢啲目標啦。好，大家問先，魚類，請問漫畫嘅功能係咩？政治漫畫嘅功能係什麼？係宣傳戰事戰爭啦，係咪？仲有咧係參考你嘅故事，有睇到嘅。政治漫畫功能係咩嘢？係咪要傳播事實？係咪要解釋事實？唔係，係要做乜嘢？煽動啲乜？煽動民眾嘅情緒，引導佢哋做特別嘅行為，係咪？好，預備解答㗎啦，3、2、1，嚟。子睿，漫畫中一共有唔同嘅資訊，你要知道嘅有邊啲資訊我哋要睇？有邊啲資訊你要知道？講出嚟睇。咩話？地點、人物、時間。咩話？事情，即係入邊發生咩事，人物動作做啲乜嘢啦？繼續。時間、出版時間，仲有咧？出版國家、宣傳對象，最頂嗰個係作者嘅觀點，呢個我哋要靠啲資訊嚟判斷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仲有最頂，我哋一定要留意啲乜嘢啊？標題，冇錯啦，標題。好，最後我哋就憑住呢啲嘢咧去判斷作者嘅觀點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問題啦。好，係我揀。3、2、1，係Dennis，係你哋。咩啊？邊個？3，馮希文。好，請問你而家睇緊呢幅漫畫，作者嘅觀點係乜嘢？好，作者嘅觀點，作者嘅觀點。呢幅漫畫作者